Hello，大家好，我係忠誠居遊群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依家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嘅碧桂園3期海悦灣呢個小區吓。嗱，呢個位嘅話咧就係我哋海悦灣嘅南門嚟嘅。咁平時咧就需要帶卡喺呢個位置，貼卡就可以出入噶啦。出到去咧就係我哋嘅廣東省2號綠道，往呢邊個方向大概行幾分鐘就到我哋3期嘅商業街噶啦。咁其實呢條綠道咧就平時可以跑步啦，或者踩單車啦咁樣嘅。今日要帶選套單位咧，就係我身後呢一度26棟啊，呢度咧就係26棟，樓上一套海景嘅2房啊，目前總價咧只需要去到35萬啊，就可以買到一套海景嘅2房啦。嗱，呢一邊咧就海悦灣啦，呢邊咧就叫做迎海南區嚟嘅。咁海悦灣呢個小區咧，佢流動咧就比較多吓，就成個小區都係比較大嘅，有從19棟到我哋嘅28棟嘅吓。咁目前咧入住率咧都係比較高，海悦灣嚇。點解入住會比較高咧？因為咧海悦灣呢個小區咧比較方便，近我哋嘅綠道啦，嗱近我哋嘅3期交通中心啦嚇，所以咧仲有近我哋嘅市場啦嚇，買餸啦啊食嘢啊，包括你出行啊都係比較方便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上樓上睇睇呢套單位，2房嘅嚇，69平方，即係去到700幾尺咧嘅2房全海景單位嚇。嗱，樓上見。Hello， 大家好，我已經咧上到咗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嘅呢個樓層啦，20樓啊，入到呢套單位啦已經。呢個戶型咧就係69平方嘅。其實呢啲單位咧有個67平方嘅69平方嘅好處咧就入到嚟呢個位置比較寬敞，唔使直接對住呢個牆身咁近嘅嚇，入到嚟空間咧就比較闊綽。嗱，設計嘅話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嚟嘅。嗱，呢邊咧就係餐廳、客廳喺呢個位入到嚟咧，就係已經望到我哋嘅全海景噶啦嚇。咁呢套單位咧就係69平方啦，全海景望海嘅，同埋可以留意翻呢個陽台咧，陽光都好充足噶喎嗱，大家留意翻嚇。全海景係冇遮擋個2房嚟嘅。咁呢套單位咧就業主買過嚟全新未住過啊。咁就買過嚟咧，自己如果你中意嘅話咧，買過嚟就可以自己擺自己中意嘅家私電器啦。嗱，再睇下啲房間先。呢邊咧就2間房，呢個咧就係細房嚟嘅。咁呢個細房嘅景觀咧都係海景嚟嘅喎，大家可以留意翻嚇。同埋咧陽光咧都已經係照到呢個屋內噶啦嚇，陽光係非常之充足嘅。因為呢套單位咧房同埋廳咧都係南向嘅啊。右手邊咧就係主人房嚟噶啦。嗱，呢個主人房留意翻照到邊度先嗱，太陽可以曬到呢個中間位嘅嚇。陽光係非常之好嘅，而且係落地玻璃窗。咁喺呢度瞓覺咧，就望到外邊嘅無敵大海景噶啦嚇，同埋望到咧我哋前面嘅遊艇會啦，同埋包括我哋嘅海雲天小區嘅喎。好啦，再睇下洗手間先。咁其實洗手間咧係唯一一個缺點嚟嘅，洗手間咧就冇做乾濕分離嘅嚇，都係開發商原嚟嘅交付標準嚟嘅。咁你後期咧就如果想要做乾濕分離咧，就需要自己隔出嚟噶啦。但係咧勝在咧就通風 OK 噶。呢邊咧側邊有個採光嘅窗嘅，開咗呢個窗咧就好通風透氣噶啦。同埋咧呢個廚房好用嘅，呢個廚房咧就一字排開咁樣設計嘅，預留咗個大嘅冰箱空間位啦，大家留意翻下。咁呢啲交樓標準咧都係個商業嘅交樓標準嚟嘅呢個位置嚇。出去咧有個陽台。嗱，因為呢個業主咧買咗真係冇嚟過啦，都好多灰塵啊，所以自己咧後期嘅話要需要去呢個位可以封窗，封完窗之後嘅話咧就冇咁多灰塵噶啦。其實，咁目前嘅話咧2房嚟講嚇，咁樣嘅全海景單位嘅話咧都係為數唔多嘅喎嚇，而且嘅話咧目前呢一套單位嘅總價咧喺海悦灣海景裏邊咧都係比較筍嘅一套單位嚟嘅，總價只需要去到35萬就可以買到呢個全海景嘅2房啦。咁如果咧有朋友有興趣嘅話咧，就歡迎聯絡我，同埋可以加我嘅微信嚇，可以咧隨時溝通咁樣嘅嚇。咁我哋公司咧亦係支持深圳各個口岸車接車送嘅。如果仲想了解更多嘅視頻嘅話咧，就歡迎訂閱我個帳號。咁呢期咧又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就下期再見啦，拜拜。